睇下呢間海柏風，咁啊一入嚟有個大嘅廳啦、煮食爐啦、雪櫃啊，所有嘢就電熱水流嚟，電熱煲啦，跟住然後一出去，其實隔音係幾好，你一睇就見到好嘈。之後就望幾個罅啦，呢度望落去應該望到嗰邊有啲花園嘅。跟住罅海啦，最滿意就係呢度有個罅球場嘅東西咯。咁呢個3合1平台都好大嘅，即係咁。但係上高又可能擠唔到嗰啲浪天花嗰啲嘢咯，因為佢唔係石屎牆。嗱，即刻好靜。跟住就細房都係落地玻璃。睇個景都係同頭先差唔多，咁就一個人伸直晒啲手都 OK。咁佢呢邊咧其實係靚啲，我覺得佢個梁咧係喺對門嗰度，所以就冇咁覺眼。其他嗰啲梁咧會喺依邊嘅。咁個陣啊應該係話，跟住然後就廁所得一個啫。咁呢個咧係好在有開窗啦，跟住然後咁你。其實啲人睇唔到你嘅，即係你沖涼開窗，你開少少咁樣，咁又可以有鮮風啦，跟住然後呢度又可以睇到呢個景，陣間主人房都見到名廁嚟嘅，唔係好多單位咁樣名廁，咁就花灑啦，洗手盤，暖濕寶，哇！呢個主人房真係靚啊！呢度可以擺衣櫃啦，跟住然後咧。咁啊，景係三角景，呢個係頭先見到嗰啲景啦，跟住又全部都係窗喎。呢度咧可以睇到呢度之餘咧，仲可以睇埋依邊喎。依邊係要嗰個向南嗰啲座向咧先至有嘅景觀，咁我都有埋。咁頭先太陽曬落嚟咧，就曬咗落嚟呢一 part 咁樣咯，都 OK 嘅。咁呢度有個陣位，咁高咧就係3.34 to 4 meter 啦，咁但係佢實際係3.1幾咯。咁都非常滿意呢個單位。最正係呢度賺咗，樓底都好高，同埋嗰啲陣咧都好靚。冇乜點樣阻到，咁個廳都係完全冇震嘅，真係好靚啊！咁樣咯，四方方，係個房已經係最靚嘅陣啦，即係靠埋門嗰邊。通常呢度你可能擺床上，咁就唔會有震咯。